龍爺，我準備喐手，等我小心。費事揾啲人拎過嚟得㗎啦。用多啲時間做啲正經嘢，撐住韓家唔係咁容易嘅。係咪無論我做咗幾多嘢，出咗幾多力，喺你心入邊都比唔上阿哥啊？你由頭到尾都唔信我，唔信我會幫阿哥報仇。就算賠上成個韓家，賠上我哋所有人，你都係要即刻報仇。你可唔可以等一等啊？連阿強都要反我，就係因為強哥對你最忠心，先至唔想你翻入去坐啊！你而家有毛有翼啦，係嘛？只要我一日喺度，我先至係韓家嘅話事人，唔到你喺我面前指手畫腳。阿爸，阿哥已經死咗噶啦，我仲生勾勾坐喺度，唔通我就唔係你個仔？係我仔要聽我話，你阿哥從來唔會逆我意嘅，你自把自為。我話咗我會報仇噶，但我幾時喐手？由我話事，我話事，你。無論你點睇我都好啊，我都唔可以睇住自己老豆死喺監獄嘅。揾到木棚區縱火案嘅真兇啦，係韓灰龍。有新證據就可以重審呢單案，捉到韓灰龍就可以指證俾暗口費流貓嘅就係達伽馬，起訴達伽馬就可以話石之遙一個清白。你冷靜先啊！嗱，呢一件事咧唔講得笑噶，我哋要好好地部署，尤其是唔可以俾任何人知道。我同林英提過，佢身上面嗰條疤痕。我已經安排咗人將阿爸送去同豪哥冇引渡協議嘅國家，就算差佬查到咗，都冇符噶啦。啲藥只要令佢瞓覺，瞓醒之後就冇事。都辛苦你照顧阿爸啦。到咗嗰邊安頓好之後，我會親自過嚟同佢認錯。你哋兩個係咪真係要搞成咁啫？我去睇下啲嘢準備好未啊？一陣會有人送你哋走噶啦。執好啲嘢。
辦法唔俾林顯出庭啊？你擔心咩啊？韓灰龍老謀深算，我點知佢有冇收埋啲咩把柄嚟嘅節寶啊？佢女人啊，而家反轉豬肚，我唔想有啲咩蘇州市啊整鑊金嘅我。梗係唔會啦。呢壇嘢好奇怪，連我都唔知佢哋收買個女人向邊，一啲料都索唔到。而家最緊要自己唔好自亂陣腳。喂，我啱啱先同公眾承諾咗，要捍衞弱勢社群嘅司法利益，冇理由而家嚟自打嘴巴嘅。我估佢冇咩實質證據，或者我神經緊張。放心啦，今次主審係巡官啊，自己人冇事噶。咁我放心啦。要唔要救佢？唔好嘥時間。平時幫佢做嘢嗰個叫咩名啊？叫鄭亞根。法官大人，基於被告係自首認罪，而佢供稱嘅殺人細節亦都同現場搜證吻合，致死嘅原因亦都同法醫嘅報告相符，所以控方同被告達成咗認罪協議。協議嘅內容亦都已經呈堂。被告，你咪唔需要委託律師，選擇自辯。我承認謀殺，唔需要自辯，但係我想講我殺人嘅原因。被告可以開始。我叫林顯，係虎岩木棚區縱火案嘅生還者。嗰場火災燒死咗104條人命，當中包括我父母、細佬。而縱火案嘅真兇就係一個我跟咗20年嘅男人。我知道真相之後，我質問佢，但佢完全冇悔意。我知道法律係唔會制裁到呢啲人，所以我殺咗佢。我要睇當年火災枉死嘅人攞返個公道。啱啱先開庭啫，唔使咁緊張啊！又冇阻住林顯出庭，又冇直接消除風險，等於我已經冇晒利用價值。佢哋已經放棄咗。唉，都20幾年啦，你都幫佢哋解決咗唔少麻煩嘢。就係因為幫佢哋解決啲麻煩越多，越了解佢哋嘅招數。咁你點解會知道真相？韓灰龍同縱火嘅主謀嘅一個私密嘅對話，我錄咗音。編號12嘅錄音檔案已經呈堂，作為證供。可以播放。當年啊，轉過你火燒木棚區，我哋先可以付佢點鐘球。點諗到最大嘅收穫係做咗情聖啊！唔好兜圈，直接講。真係㗎，火燒木棚區咧係幫我哋揾到一桶金嘅籌碼。呢個籌碼咧，再對換嚟緊舊城區發展嘅機會，係我哋大富大貴嘅收成期。跟住咯，仲啱啱腳過埋下半世，咁樣唔好咩？係，你唔怕佢哋已經出咗嚟嘅咁滯咩？一早預咗啦，所以點會冇2本假護照傍身啊？機票都買咗去唔同嘅國家，買多個保險啊！做人最緊要識執生。唉，大 Sir 咁樣一走，睇嚟係得我一個兄弟送你。喺錄音裏面，同死者韓灰龍講緊嘢嗰個係邊個？係警隊高官總警司達伽馬。恭喜你啊，長院長！
值得咩？你第一日着上件法官袍，就同自己定下目標。我配咩？你希望有法院院長賦予你嘅權力，更加能夠捍衛法治同埋公義。你係一個好嘅爸爸，我信你仲係可以守住自己嘅初心。真係可以。院長，準備上 court 啦。咩啊？我哋準備上 court 㗎啦。法官大人，根據控方供稱，呢份地契係100年前過渡政府所頒發，永久生效。法官大人，首先呢個係事實，其次地契規定舊城區所有關於土地嘅決議一定要得到全體居民嘅同意，過半數支持方可以推行。我太公當時都有一份政府頒發嘅任令，話我哋家族嘅男丁可以世世代代世襲司法部長一職。之但係咁喎，喺今時今日，一張又爛又殘嘅紙，可以代表啲乜嘢啊？辯方律師明顯係唔尊重原住民嘅歷史憑據。根據憲法第145條第2款嘅規定，只要係根據原法律效力取得嘅檔案、證件、契約及其所包含嘅權利同義務，喺唔抵觸本法嘅前提下繼續有效，受到現時政府嘅承認同保護。我唔係質疑憲法，而係有人利用呢份地契嘅為名合法性。係人都知舊城區犯罪率高企，幫派橫行，居民真係可以公平投票咩？定係俾一班有犯罪紀律嘅人所控制住啊？你講乜嘢啊？犯罪記錄啊！你講多次，我俾你講多次。犯罪記錄。唔好侮辱我哋舊城區，因住行雷劈死你！你而家人身攻擊啊！我以區委會主席嘅身份告你毀謗啊！告你毀謗啊！你識唔識法律啊你？我寫單喺度啊！死啊你！肅靜，注意法庭嘅紀律。辯方律師，注意你嘅措辭。係，法官大人。控方律師，你係咪仍然堅持你之前嘅主張？法官大人，我再重申一次，我代表我當事人拒絕一切替代方案，拒絕賣出土地。唔賣，多錢都唔賣啊！本席宣布暫時退庭，再開庭嘅時候，本席會根據現有嘅證據進行裁決。退庭。我係法官，唔係神仙。舊城區份地契係具法律效力，我都係睇證據判案啫。我睇唔到有咩辦法可以改變呢個判決。長官啊，你唔好同我玩呢啲遊戲啦。你嘅價值喺邊？你心知肚明啊！舊城區呢塊地我要緊噶，就算你判唔到都要判。呢個係保住你嘅仔嘅唯一代價嚟噶。睇下走到最後，送上祭壇嘅周九，係你哋定係我？
恭喜晒喎！新上任嘅法院院長啊！我建議你揾你嘅律師，以正常嘅途徑去遞交，唔好再嚟騷擾我。上次俾你嗰份文件咧，問咗好多律師意見㗎，有埋醫生嘅診斷證明，所有程序合法正當喎。保外就醫唔等於放監，如果佢出嚟搞震嘅話，一樣可以掟翻入去繼續服役。冇錯，你係有權申請，但係法院批唔批都有一定嘅程序。冇問題，反正我阿爸都轉咗單人倉啦，些少時間等得嘅。亦都恭喜晒你個仔啊，轉咗去4人倉喎。你放心，會有專人好好地睇住佢。快樂晒啦！林姨啊，幫我執阿爸啲嘢啊，跟住聯絡醫生，準備同阿爸轉院啊。佢保外就醫批咗啦。時間問題啫。好啊，我準備下。葉少，有嘢咪講啦。如果龍爺知道佢保外就醫係同殺死江少嘅兇手交易換翻嚟嘅，龍爺會點諗？嗱，佢點諗之後再算。最緊要嘅係佢人可以冇事出翻嚟。你放心喎，我只係擔保法官個仔四肢健全，其他啲嘢我理唔得咁多噶啦。韓輝龍申請保外就醫，法院居然批咗。秦宇區原審法官佢冇反對嘅咩？係秦宇親自批㗎，佢係法院院長啊嘛，當然有咁嘅權利啦。佢竟然對惡勢力低頭，究竟發生咩事啊？佢除咗係一個法官，仲身為人父，佢之所以變到依家咁樣，應該就由佢個仔開車撞到韓江開始嘅。咁樣就可以知法犯法㗎啦？有證據咩？我一定會查出嚟嘅，胡 Sir， 我要復職。唐幫辦，揾我有事啊？巡官審案審咗咁多年，應該好清楚咩叫羅卡定律咯。犯罪心理學家認為，喺犯罪現場，罪犯可能會攞走一啲嘢，譬如係一條人命。但係同時間亦都會留翻低一啲嘢，呢啲就係佢嘅犯罪證據。而家揾唔到，唔代表佢唔存在。雖然我而家揾唔到，但我一定會繼續揾。唔好意思，我趕住翻工。係，唔記得恭喜巡官你添。你而家係法院院長喎。不過人在做天在看。審判從來都唔喺我哋自己嘅手入邊。李叔，巡官，咁耐冇見啊，去咗旅行啊？照舊。今日要 double。哦，好啊，你等等啊，我整埋呢張單先。我即刻整俾你。你先簽個名先。唔該。麻煩你通知黃少議員，
警察證物房裏面有件證物，如果你哋攞得到嘅，地契案就有得打。多謝各位叔伯兄弟支持我，呢杯我要敬大家嘅，好？嗯。喂，叔公，你唔飲得就唔好勉強啦，嚟我幫你。唉，呢杯酒唔使你點嗱，我又再補充一句半句，我咧係維護劉慎區嘅權益，我誒聲光為敬，係咪咁講？係。哇，係。叔公飲少少。唉，冇事嘅，醉咗咪我送佢翻屋企咯。都係你叻仔。嚟預祝我哋好快會贏，呢一杯係我戚長榮敬大家嘅。嚟飲杯，叔公，我敬你嘅。你真係乖仔咁。應該嘅。飲杯。大家飲啊！哎呀！有冇？凌教授，你係法院指定嘅鑑定專家，今日召你上庭，係希望你可以對呢份呈堂嘅舊地契作出專業嘅判斷。我所在嘅鑑定機構曾經對呢份地契作出嘅專業鑑定，從工藝材質方面嚟睇，再結合歷史文獻，並冇發現咩異常。但係最近我哋接到一單偽造文書案，我哋發現依家犯罪分子嘅偽造水平一再提升。所以今次我哋用咗同位素檢測儀對呢份地契再次進行檢測分析。咁你嘅結論係呢份舊地契係一份仿真度極高嘅贗品。邊可能啊？識唔識㗎？有乜可能啊？識㗎？安靜。呢張地契我哋保存超過100年，冇可能係假嘅。法官大人，我嘅結論已經寫咗喺報告入邊。法官大人，呢份鑑定報告已作為編號0拍呈堂證據。法官大人，我代表我當事人對呢份地契要求重新鑑定。呢一間係法庭認可嘅專業鑑定機構，本席唔認為轉過另一個機構會有唔同嘅結果。咩法定認可啊？擺明你蛇鼠一窩，夾埋就要我哋輸啦，係咪啊？注重法庭嘅紀律，本席仲未裁決。我用我條命擔保，將地契100%係真愛。本席可以理解控方主觀嘅感情因素，但喺法庭上面，控辯雙方都必須並且只能夠以客觀嘅證據嚟陳述。成班都係狗官，狼狽為奸，狗官為奸啊！狗官，你狗咪狗官啊！張地契係真愛，真愛。係啊，真㗎。叔公，喂，唔叫白車，白車，公交片啊！叔公。舊城區終於順利開發喎，恭喜晒！都係多得韓義少你高抬貴手，先有呢個和氣生財嘅局面啫。本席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第一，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
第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第三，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好明顯大家睇到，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都在大家之下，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就係誠實。法官大人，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法官大人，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當庭釋放。多謝，多謝。多謝沙展，咩事？法官大人，差齡幾耐？13年啦。我想你翻去諗下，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師傅，羅文，頭先真係太過分啦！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你話咧？仲使講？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咩都要講證據。唔好意思啊，巡官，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發生咩事啊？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懷疑係炸彈，拆彈專家做緊嘢。咁辛苦晒你哋，你一啲都唔意外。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判咗咁多人坐監，幾多人想我死，我都計唔到噶啦。流料啊！夠膽恐嚇法官嘅，睇嚟只係得一個人，而且仲未第一次添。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並參與高利貸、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案件係由以乾淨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所以秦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一直都喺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春殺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
全部大法院後判 over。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豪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我哋拭目以待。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開庭。雖然冇確實證據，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喂，師傅，你諗下，你判咗佢12年喎，黑社會又大喎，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先唔好講韓灰龍啦，佢黑白分明，一眼睇晒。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都唔知佢係咩嚟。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點解我要褪啊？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專心啲揸車。好，唔該晒。啊，係啊，師傅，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位啦。是但啦，邊個都好。係嗰個龍官啊。不過咧，佢真係好蠱惑噶。有一次我去聽審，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小心啲死啊！師傅，拜拜。拜拜。老公啊，揾到啦！
咦？一維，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你翻去做啦啦隊嘅咩？唔想去。咁你肚餓未啊？唔肚餓。原來你咁大個仔，啲衫仲周圍劈。點解啲鞋有血嘅？你整親啊？整親邊度啊？唔係我啲血。咁邊個㗎？講俾我聽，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好掛住阿媽，所以今朝叫你唔好揸車返工，我揸你架車就。你新牌仔嚟嘅喎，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喂，你撞到人啊？嗰啲血個傷者㗎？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跟住點啊？我跟住落車睇，跟住點啊？我好驚啊！跟住我哮喘發作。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佢點啊？唔知啊。佢有冇企翻起身？我唔知啊。佢係咪死咗啊？佢嗰陣時仲識喐，後尾點我唔知。對唔住啊，完全係意外啦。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個電單車，然後你冇理佢，等咗佢喺街度，跟住你自己走咗啊？我同你去自首，你大個仔噶啦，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嚟，唔好啊！我報警。OK， 你聽我講先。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因為你係新牌仔，你有哮喘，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你係話阿媽嘅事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加上你冇案底。法官會可能輕判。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咁我係咪要坐監啊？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人而家生定死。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你係法官咩？法官係咪大晒啊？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我哋去自首。記住，陣間唔好多嘴，但你要講事實。人哋冇問嘅，你就唔好自己作答。你就話。當時你揸下車，突然哮喘發作，你好驚、好緊張，透唔到氣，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後邊嘅嘢，我再幫你諗。咁我要坐幾耐啊？暫時唔好講呢嘢住，好冇？我想去同我哋講聲先，你喺車度等我，冷靜下自己，啊，唔使怕。巡官又嚟揾 Madam 啊？係，
佢喺2樓。咩啊？大單嘢，揸完單車嗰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韓輝龍個大仔韓江搶救緊，你知夠唔夠到？即刻封鎖消息，唔好俾傳媒知道個傷者就係韓江，拖得幾耐都幾耐。仲有揾人及實韓輝龍，肯定好快有人同佢通風報信。Yes, ma'am。喂，係啊喂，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喺出邊等我。嚇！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巡官，你揾我啊？轉頭打緊俾你。喂，一維，原本我係接佢嘅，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發覺架車唔見咗。架車唔見咗？俾人偷咗？如果你忙嘅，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係有啲事發生咗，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冇咁複雜嘅。係你巡官嘅事，無論大與小，我都會親自負責。有冇辦公室啊？嚟。呢度唔停得車喎，警車專用位嚟喎。我啱啱先攞到車牌，你俾少少時間我 ，sorry。新牌仔唔貼 P 嘅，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我阿爸揸過嚟。佢而家入邊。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大概早上10點鐘到，我出門口。咁架車都仲喺度嘅，但係當我下晝翻嚟，架車就唔見咗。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我因為架車夠期驗車，咁所以我咪冇揸咯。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就係今日喺法院咧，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啊，係啊，懷疑爆炸案。今日幾單大壇嘢，搞到我頭都暈埋。係啊，咩事啊？喂，阻佢條路，你坐我隔離，我幫你褪架車。記得同你爸爸講聲，新牌仔一定要貼 P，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明唔明白？交通意外 hit and run， 肇事不顧而去。嚴唔嚴重啊？俾人撞到嗰個係韓輝龍個仔韓江。韓輝龍個仔韓江。自從韓輝龍入咗獄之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但係佢冇諗過韓輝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背後邊個最有動機？大家一目了然啦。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噶啦，遲啲你咪知咯。
係叫你揸出差館嘅咩？點解你仲喺度嘅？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跟住有警察話我阻咗前面架車，但我又撻唔着，佢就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跟住抄咗我牌。邊個啊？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張生，幫我望下架車，有啲壞壞地啊！唔知係咪琴日揸咗出去棘到咩咧？擔唔擔住架車？你幾時攤住啊？哇！你碌，有冇開個車頭燈睇過啊？我哋唔係要自首咩？而家自首都冇用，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我判咗韓灰龍12年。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嘅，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龍哥，咩事？有個壞消息啊！講，有個大仔韓江被車撞到，而家醫院搶救緊。生定死？情況危殆啊！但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我同你講生定死啊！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邊個做？暫時未知啊！條友現場閃咗。可以見我仔。阿龍哥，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你知㗎，要。我一定要見我仔，生要見人，死要見屍。你唔話得事啊嘛？揾個話得事嘅，去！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你如常搭巴士返學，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你唞咗一陣之後，發覺冇好轉，於是你冇再返學，你返咗屋企。你返到屋企嘅時候，大概12點鐘左右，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你以為我揸咗，所以冇懷疑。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我嗌咗法院架車嚟接我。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先發覺架車唔見咗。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一定得嘅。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知唔知啊？
邊個？喂啊，我啊，秦宇啊。我冇諗過係你，係咁嘅。最近就有批私煙，原來浸過水，錢我賠晒㗎啦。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所以保護下自己啫。你揾我有事啊？係啊，我有啲嘢想你幫手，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盡快處理佢，係我理解嗰一種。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總係有啲麻煩。架車邊個㗎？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所以先揾你幫手，得唔得？好，我幫你搞掂佢。隨管揾我傾幾句，冇嘢嘅。入屋傾啊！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好礙眼。食咗飯未啊？叫阿寶過嚟揾我啊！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阿威成日話咧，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還佢一個清白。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我都講咗㗎啦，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佢係唔想拆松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好難揾食。不過點都好咧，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媽咪瞓覺啦！哦，好啦好啦好啦，我哋瞓覺啦。咁好啦，你哋慢慢傾。哦，瞓覺。早啲瞓啦嚇。阿寶嚟咗啦，車匙。有。阿媽有冇餓你啊？呢排咁高錢仔。阿姨阿三嚟交學費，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錢永遠都唔會夠嘅。攞啊！得，唔住揾到喎。我提你唔少噶啦嚇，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揾到錢咪得。衰一次就一世噶啦，你要揾錢就揾我，今晚有我睇住你啊嘛。搞咩啊？你幫我劏咗呢架車，咪當賺咗呢筆錢咯。咁咋？醉了啦。是啦。架車要劏，就係唔想有手尾，亦都唔想有人知。嗱，得啦。表哥，你點話點好？喂，得唔得㗎？
等我成日食啲嘢先啦。阿爸知道咗未？羅強佢都通知龍哥。我話係我都食啲啦。阿爸坐緊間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識嘅，結果就搞單咁嘅嘢。阿爸佢聽頭痛㗎啦，換轉出事嗰個係我，可能仲簡單啲。傻嘅你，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邊個有事佢都唔想㗎。林姨，葉少，剛才又點啊？做到手術，但情況唔係好樂觀。阿爸點講？龍爺話將豪港反轉，都要刮到條友出嚟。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有最新嘅情況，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耀偉，阿爸，我等緊你返嚟。放心，我處理好。爸，我唔想連累你，我會承擔返。快啲去瞓，瞓醒聽朝就冇事。就喺呢度。喂，早晨，徐官，冇嘈醒你啊嘛？唔緊要，先講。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